我老公等緊我翻去啊。由得條死鬼佬等下啦。點解你今日搞到咁夜嘅？臨收工老闆捉住我唔俾我走喎。老公，我有咗啊！耶！奶茶 BB，我拎咗嘢過嚟啦。你咁夜都仲未走嘅？我仲要入老闆房做啲嘢，晚晚未做完佢唔會放我走噶。人哋咁都仲要整我，而家整唔係仲好玩咩？好痛啊！吓，老婆，恭喜，係個男仔啊！屌啊！係男仔，但唔係我個仔嚟咧。溝埋變咗鴛鴦。我個仔唔係奶茶嚟嘅，你個仆街咖啡溝我老婆。係啊，我最中意溝奶茶嘅啦。咦，你好似都係奶茶嚟喎。我老公等緊我翻去啊。